豉油圓邊樂鮮香炒麵。各位，我係 Auntie Rose。嗱，今日咧我會介紹豉油嘅。咁豉油咧基本上係分生抽同埋老抽。咁最好嘅豉油我哋叫佢做頭抽，黃豆釀出嚟嘅第一浸嘅豉油。我哋點樣去分一支豉油係好定唔好咧？我哋咧將佢熬下佢。如果嗰支頭抽咧係出好多泡嘅話咧，呢支就係一個好嘅頭抽。同埋要去個泡咧係要好耐都唔會沉翻落去嘅。今次 Auntie Rose 用頭抽示範一道豉油皇炒麵，先喺凍水度放入蝦子麵，滾起麵熟嘅時候即時撈起，過冷河。最重要一點就係個麵咧淥完之後咧，要將佢吹到佢夠乾㗎。如果你唔吹到佢夠乾身咧，佢炒起上嚟咧就會黐鑊，同埋個麵咧就唔得爽脆㗎啦。燒熱鑊落芽菜略炒至散香味，不起咁樣做可以去除芽菜嘅草腥味㗎。另再燒熱完鑊落油，放入面，用筷子拌開略炒，分數次加入豉油，切記要喺圓邊落鑊喎，火力可以令豉油預熱，逼出豉油嘅鮮香味㗎。直至麵條完全上色，落芽菜回鑊炒勻咁就得啦。用頭抽炒出嚟嘅麵果然鮮味得多，麵質乾爽而唔油膩啊！